睇今集嘅靈異村啦！我哋今集咧就係講一啲山間山林嘅鬼故。咁我哋咧馬上開始咧講我哋鬼故啦。喺開始之前咧，先同大家 say 個 hello，同埋咧你而家咧睇到我呢度係啦，呢個位置咧 www.ivag.com 咧就係我哋嘅網址啦。咁你喺網址度咧就可以買到塔羅牌，同埋可以預約占卜。咁我 IG 咧就係 iFollow 咯。裏邊咧，你都可以睇到有陣時咧，我啲近況啦。如果你想睇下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咧就係下邊呢度咧就係、我水晶店嘅地址啦。咁我哋咧就係、呢個節目個名叫靈異村，所以就係點解叫做 Ghost Village。咁係啦，就係、我哋嘅節目名嚟嘅。咁所以咧就係、大家都會問嘅問題咧，我答咗你啦。咁好啦，我哋馬上咧就開始講，我哋今日咧講山間嘅故事。咁今日第一個故事咧就係咧同搜救隊有關係嘅。咁啊，當時咧就係喺呢個日本啊，咁就係發生咗一啲救援隊嘅一啲靈異故事。喂，你咪話喎，呢個故事咧，我聽嘅時候我都有少少寒嘅。咁係咁樣嘅，就話説有一個女仔咧就去行山就失咗蹤。咁佢嘅朋友咧就嚟報案啦，就係報案咩咧？就係話咧當時咧就係佢哋好攰啦，啲朋友就話要走，但係呢個女仔一意孤行咧，就想上到去最頂嘅位置，就係影張相睇好靚嘅風景。咁佢就因為大家咧都係去嗰個山咧都係好熟悉嘅，咁就係佢嘅一意孤行咧，大家有少少唔想跟隨佢啦。咁變咗咧就係咁唔緊要啦，我哋就慢慢行，你快一行完咧追落嚟追我哋啦咁佢就 OK 好。咁但係咧佢哋一路落山咧，呢個女仔都冇嚟到。即使佢哋後尾發覺唔對勁咧，就再折返翻咧，就揾唔到呢個女仔喎。於是佢哋就嗱聲咧落山咧就報警啦。喺報警嘅時候咧，咁警方咧初咧都唔係一個好積極嘅態度啊，因為你咁樣即日來回咧，係咪？咁所以警方咧就係話你哋先確認下佢有冇翻屋企啊，或者佢係屋企人知唔知道啊，咁樣先啦。咁於是佢哋就去同呢個女仔屋企人聯絡啦。咁佢屋企人咧就去佢屋企度等待啦。咁啊，直至到去到半夜咧，咁呢個女仔都冇翻嚟喎。於是者咧，佢哋咧就終於咧就係去報警咧，就係話喂，佢半夜3更都冇翻嚟啊。咁於是就喺朝頭早咧，馬上凌晨一天光咧，就警方咧就派人同埋連同一啲搜救隊咧，就上山咧就揾呢個女仔啦。咁今次咧講呢件事件，呢個搜救隊嘅人咧，其實佢係義工嚟嘅。佢年輕嘅時候未退休嘅時候咧，佢就正咧係做呢個搜救隊嘅隊員。咁但係佢就做到退休之後咧，咁又好悶咧有陣時，所以咧如果遇到呢啲情況咧，憑住佢豐富嘅經驗咧，佢大概會知道一啲咧行山蕩失路嘅人啦，或者遇到意外嘅人咧，其實佢係去咗邊度，咁佢就會做義工嘅。咁今次呢件事件啦，就係嗰啲搜救隊同警察就上山揾啦，帶埋警犬上去啦，就都揾唔到。當時咧就係有通知，有機構咧就通知呢一個退咗休嘅搜救隊員，咁我哋咧就叫佢咧木村先啦，成日都改佢嘅名噶嘛，木村拓哉啊，靚仔救你啊嘛，木村先生。其實因為佢咧講呢個故事嘅時候咧，就稱自己做 A 先生嘅，咁啊唔好成日 ABCD 啦，就叫木村先生。木村先生咧收到咧就係同佢哋一班義工咧就幫手上山去揾啦，憑住佢豐富嘅經驗咧。佢去到嗰個山頂嘅位置咧，佢大概就知道估計到咧，呢個女仔咧落山嘅時候咧，應該係為咗追翻啲朋友咧，所以就抄小路，行條近啲嘅路，就想追翻落去嘅。咁當時其他搜救隊員同埋警員都覺得好神奇啦。佢抄小路，佢行邊度咧？因為嗰啲樹林好茂密啦，你唔係行住沿住嗰條路咧，咁佢喺邊度咧？咁呢一個咧，搜救隊好豐富經驗嘅阿木村先生佢就話：憑我嘅直覺咧，佢應該係跟呢一條路落去。點解咧？呢條路咧係啲草多啫，但係咧就唔係崖嚟嘅。咁佢應該係想咧cut過去咧，就係其實嗰度暗處咧係有條細樓梯，嗰度就好多石敢當，即係好多我哋咧睇卡通片咧有個佛像仔嗰啲咧。嗰度咧有個石敢當，咁你如果而家咧趌高啲望落去，其實嗰度咧就有一個廢咗冇人要嘅廟，所以嗰度有條樓梯嘅，所以你截過去咧，行嗰條咧俾啲樹包抄晒嘅樓梯落去咧，其實係快好多。懷疑佢可能係咁啦咁。咁
但係咧，當佢哋講緊呢件事嘅時候咧，個天咧又黑咯喎，仲落緊毛毛雨。咁搜救隊咧嗰個警犬咧，就係因為你落雨咧，佢係冇辦法聞到味㗎啦，就係爭一截啦。咁同埋咧就係突然間咧夜晚咧山間個天氣變得好冷。咁佢哋就話冇辦法啦，我哋咧可能咧就係如果你講呢條路咧，我哋就唔夠架撐。咁有可能咧，我哋咧就係要等待幾個小時咧，就係裝備啊，同埋要即係消防啊，着翻啲雨褸啊，啲鞋又跣啦。我哋要足夠裝備先至再上嚟咧，因為都要安全。咁於是咧，佢哋就唔係撤退嘅，只不過咧，佢哋係要需要幾個小時嘅時間咧去裝備翻自己，同埋要休息一下啦，要換班啦咁。咁當時佢哋自己義工嘅搜救隊咧，其他人都要走，就唯獨是咧係呢一個木村先生咧，佢就覺得唔走得㗎。因為咧呢個時候係最好嘅時機，佢就同佢當時嘅隊員咧就有一個女仔，個女仔就講。因為嗰個女仔咧，其實你日頭咁多人嘅時候咧，佢可能咧係脫水或者佢呼救佢冇力咧，我哋聽唔到佢嗌救命嘅。但係如果而家咧夜間咧靜咗咧，有可能咧就係佢會對我哋啲電筒嘅光線係好敏感，佢會盡量嘗試去呼救去靜一啲聲。所以我哋喺夜間咧，如果佢哋撤退咗咧，我哋繼續去搜救咧，係最有機會揾到呢個女仔嘅咁。咁啊，當時咧就係因為嗰個義工嘅女仔聽到佢咁講，佢就村先生，我相信你，你咁豐富經驗，咁好啦，我留低啦，我陪你就一齊咧去揾呢個女仔啦咁。咁其他嘅隊員咧就因為裝備唔夠啦，落雨啊嘛，咁佢哋咧就走咗啦。咁嗰個雨係毛毛雨嘅，濕濕濕濕嗰啲嚟嘅，就唔係滂沱大雨啊，講明先。咁當時咧，木村先生就同呢個女仔咧，於是咧就大家互相扶持，攬住翹住隻手咧，就行嗰一條小路咧，慢慢咧就落去啦。咁行到去因為全部都係草叢泥濘嚟嘅，因為你落咗雨濕啦，咁佢哋互相翹住啦，就突然間踩到個石頭嘅時候咧，木村先生就到啦，嗱呢個就係樓梯啦。咁啊，憑住豐富經驗咧，咁佢咧就係扶住個女仔就行。咁女仔行下係喎，呢度其實落下一級一級咧係喎樓梯嚟嘅喎咁。落到去咧就見到咧有一個咧石咁當咁嘅嘢，但係都係鋪滿晒。咁佢就話：如果唔係隻腳踩咗落去，根本就係唔知有呢嚿嘢。咁但係個女仔咧就好疑惑啦。咁點咧？嗰個女仔可以去邊啊？咁啊，木村先生就話唔使急，你睇下前邊。咁啊，再帶佢咧翹開咗之後咧，就發覺有條路喎。既然呢度咧曾經有個廟有個樓梯咧，正常嚟講前邊係應該有路嘅，只不過係俾啲嘢遮住咗啫。我哋而家入咗嚟咧，就好似咧龍貓裏邊好多樹遮住咗個窿，但係有條路嗰啲位置啦。咁嗰個女仔就好神奇，哇！呢度好特別啊咁。咁但係咧個心都好驚嘅。咁啊都係雜草叢生啦，雖然都係有條路仔啦，但係就唔係靚路啊嘛。咁啊都係翹住木村先生，但係因為咧嗰啲樹木好茂密咧。外邊嘅毛毛雨咧，佢哋就已經感受唔到啦，即係好似避咗雨咁啦。咁佢哋慢慢就行。咁佢就話啦：木村先生啊，咁如果我哋又揾唔到呢個女仔，會唔會因為我哋蕩失路㗎？咁木村先生就你放心啦，我行山非常豐富經驗嘅。沿路除咗我有留低呢個記號之外咧，我係炒晒地圖。呢一度咧落去咧，其實我哋會匯合翻本身嗰條山路，跟住我哋就走到㗎啦。所以你只要跟住我一路直行就得㗎啦。咁個女仔就好啦，咁因為佢哋本身係做搜救咧，佢哋自己咧有個額頭咧就有支燈，同埋佢哋自己手咧都有手電筒，所以其實咧一個人裏邊咧同時之間係有2-3個照明嘅，咁你2個人咪有4個照明咯，咁所以咧就好光猛。咁就行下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咧前面有一個路牌喎，咁嗰個路牌係寫咩咧？揭驚危險，就請勿前進喎。咁呢個搜救隊嘅女成員咧就非常之驚啦。咁佢就同木村先生講：呢度唔可以向前行喎，唔好行啦，不如我哋都係翻轉頭，即係行翻條正路走，跟翻大隊，我哋不如第2日即係等佢個天光咧，先至再嚟搜救啦。我真係好驚啊咁。但係木村先生咧就因為佢覺得自己經驗非常豐富啊嘛，佢就唔使驚，千祈唔好放棄，我哋要繼續向前行。你聽我講啦，向前行咧就會到㗎啦咁樣。咁木村先生咧仲憑住咧一啲咧以前嘅人咧寫落嘅一啲嘅評價咧，佢就話：你知唔知以前咧呢條路咧就上嗰個廢嘅廟啦，仲有呢條路咧原來沿途
途出去咧，就係、風景會係好靚添，即係佢仲要查晒呢啲咁嘅行山路徑。咁但個女仔已經個心情非常之驚啦。咁啊沿途咧就一路南無阿彌陀佛，好驚好驚好驚啦咁。咁就喺行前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見到有一個女仔咧就孭住背囊咧就沿途行過嚟喎。咁木村先生同埋嗰一個搜救隊嘅女成員兩個人碌大隻眼，你眼望我眼，會唔會就係佢啊？佢係咪就係我哋要搜救嗰個人啊？咁於是佢哋兩個咧就同嗰個女仔就打招呼，喂，你好啊！你係咪就係唔見咗嗰個玲子小姐啊 ？Hello Hello 你好啊！咁但係咧呢一個女仔咧就直行咧就冇打過招呼咧，就向佢哋嗰邊咧就行走咗喎，令到佢哋兩個咧就當時非常之呆，碌大隻眼好驚嚇，點解個女仔會走咧？咁喺呢個時候咧，搜救隊嘅女成員就覺得心裏邊心諗不妙啦，喺荒山野嶺。你要拯救一個唔見嘅女仔，呢個會唔會係佢嘅鬼魂呢？於是佢就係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木村先生突然間醒咗下，就覺得，喂，我哋係嚟救你㗎，未嚟得切介紹自己啊。於是就想擰住面咧，就嗌個女仔，喂，你唔好走住啊！你係咪蕩失路？我哋係嚟救你㗎。點知一擰住面咧，就發覺空無一人喎，條路冇咗人喎，唔見咗個女仔啦。咁當時咧，佢就咦人咧？喂，我哋係嚟救你㗎，救你㗎，冇人嘅咁樣喎。就喺呢個時候咧，咁嗰個拯救隊嘅隊員咧就掹住木村先生，木村先生唔好理啦，我哋繼續行啦，走啦，快啲走啦！我哋究竟而家係咁佢咧，因為嗰個女仔係向後行咗啊嘛，咁就我哋快啲向前行啦，向前行咧就係走啦，然後第二日先再嚟啦咁。咁木村先生就百思不得其解啦，點解嗰個女仔咧見到佢哋咧唔呼救啊，唔叫咧，定係嗰個係夜晚行山友咧？咁覺得非常之神奇啦。咁啊沿路咧，佢哋就向前行。咁今次咧，嗰個搜救隊嘅女成員咧就雞咁腳咧行快啲，掹住佢係咁掹佢行快啲，好驚啊攬住佢。行快啲嘅時候咧，前邊無啦啦咧又見到咧有一個女仔咧迎面行緊過嚟喎。咁今次咧呢一個女仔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就係點解咧？佢就係因為之前嗰個女仔咧係有着 jacket 啦，有戴住一頂帽啦，就孭住咗一個黃色嘅背囊。要死啦！我着黃色衫，孭住一個黃色嘅背囊啦。咁就係著得好乾淨整齊，所以點解當時咧木村先生冇覺得佢係有危險咧？就因為佢着得好乾淨整齊，而且步履咧就係冇受傷害，就有懷疑其實佢係行山友啊。如果係遇難者，通常都會氣來氣喘啊、污糟邋遢啊，或者會好危急要你救援噶嘛。咁佢係冇喎，咁佢所以嗰一刻咧，佢就係嚟唔切反應，而嗰個女仔又行得好快。好啦，今次見到第二個女仔，就係佢個外套唔同樣顏色啦，咁就明顯就冇外套啦，同埋冇戴頂帽啦，咁就係頭髮咧就梳埋咗一邊咧，撥埋一邊嘅，咁啊耷低頭行。咁啊，同樣又係揸住背囊啦，咁好平常嘅行山，個個都孭住背囊嘅，咁啊揸住背囊咧就好寒背咁樣行得好快。咦？又有第二個人嘅？唔通係之前嗰個人嘅同伴？其實係幾個女仔行夜山。咁木村先生咧見到有人咧已經馬上講：喂，你係咪需要救援啊？你係咪失蹤嗰個女仔啊？跟住已經一輪嘴係咁講啦。定係你係行山者啊？行山者你嘅朋友已經喺前邊啊！嗱，請你注意安全啊！如果你而家有需要嘅話，你可以跟我哋行啊咁樣。但係呢個女仔咧就好似咧耷低頭咧，咁就向前又行咗喎。咁木村先生咧就係又百思不得其解啦。但係隔離個女仔咧，救援隊咧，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咁樣咧，捉住佢再行啦。再行冇幾步咧，又有一個女仔行過嚟喎。咁當時咧，拯救隊嘅女成員咧已經係眯埋眼咧，捉住木村先生嘅衫袖咧，死都唔敢望啦。木村先生就碌大隻眼就望住啦，因為佢要揾點解夜晚咁多女仔行山，同埋究竟係咪要拯救嘅嗰一個人？咁佢今次咧就發覺呢個人咧隻腳冇着鞋，同埋咧就係已經冇咗背囊。咁佢咧就有少衣衫不整，滿頭泥濘啊，濕立立啦。就似係咧同第一個好乾淨啦，跟住第二個咧衫唔同嘅色啦，跟住今次呢個咧完全咧就覺得係有問題。
佢就唔知點解咧，佢就覺得好確認呢個女仔係應該要救，但係同樣道理咧，呢個女仔咧又係咧耷低頭咧咁樣行。咁當時咧就係覺得唔對勁嘅救援隊嘅女成員咧，就馬上咧捉住阿木村先生個頭揞住行啦行啦行啦，然後個口咧就嗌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木村先生就百思不得其解，我哋嘅目的係嚟救人㗎。就正想佢咧擰轉頭嘅時候咧，就發覺呢個女仔咧就已經企咗喺後邊。今次冇直接走，因為每一次咧擰轉後邊都冇人啦。今次企咗喺後邊，佢就望到咧好清晰咧，呢個女仔條頸咧係有勒痕嘅。咁啊，然後咧佢就因為見到呢一個勒痕，同埋望到對腳咧滿晒泥濘，好污糟咧，同埋紫紫青青咧。根據佢做救援隊以前豐富嘅經驗咧，呢啲係死人嘅顏色嚟嘅，屍體嘅顏色嚟嘅。咁佢就突然間嚇咗一大跳，咁樣。咁佢個救援隊女成員咧就即刻揞住佢隻眼，掹住佢向前跑。兩個人就搏命咁喺山間狂奔。嗰個女仔就大聲喝住木村先，千祈唔好望佢對眼啊！千祈唔好望對佢對眼啊！千祈唔好望佢對眼，不停咁樣講咧，就掹住兩個人就係咁跑。一路跑一路跑咧，就衝出咗咧嗰一條咧俾樹包住嘅路啦，就落翻雨啦，就已經變咗咧滂沱大雨，佢哋兩個就揼晒雨，就一仆一碌咧就咁樣落山啦。咁啊，直到第二日啦，朝頭早啦，佢哋着咗雨褸啦、雨寒嘅衫咧，就同翻啲警察講啦。咁木村先生咧就同嗰個女仔咧就係好凌亂咁樣去講咧佢哋嘅經歷之後咧，咁當時嘅警察就大概明佢得啦。等停咗個雨勢，我哋上翻山，咁我大概知道嗰個女仔喺邊啦。咁啊，好唔好彩喎？雨勢咧就一直咁樣落，就落到咧再過一日咧先停，即係由嗰日嘅夜晚就變咗由毛雨變咗大雨，就第二日全日落雨，去到第三日咧先停雨。咁當時咧警察咧就係、好似俾佢印象就係已經打定輸數咧，呢個女仔係死梗㗎啦，所以咧就唔係好急救援，就上到山就話你話俾我聽嗰條路點樣行，咁佢哋就落去行啦，一路沿住直去，跟住個警察咧就一路行咧就一路同佢哋講鬼故事啦。根據咧我係做警察咧嘅經驗咧，行嚟嗰個女仔咧係佢嘅鬼魂嚟嘅。佢咧就係不停咁樣咧，就係揾翻一個出路咧，想走。咁但係咧，佢自己咧未必知道佢自己遇難。但係直至到你一路行一路話俾佢聽咧，佢係叫咩名叫遇難之後咧，佢第三次出現嘅時候咧，就係應該係佢最後嗰個身形啦。咁佢只會係一路去咧，係由佢嘅屍體嗰度出發咧，就行翻條路。佢應該就係咧行咗某一個位咧，就觸發咗一啲人啦。殺咗啦，即係住喺山間嘅，可能係一啲揾食嘅人啦。咁然後咧，佢就係想行翻正常，本身沿翻條路揾翻佢啲朋友，掉頭走條屍驚啊嘛。咁佢話咧，直至到係後尾你話俾佢聽咧，佢死咗，佢先知道咯。到咗佢後尾變咗做佢個真身，即係佢遇害嗰個樣嘅時候咧，因為你之前有話過，你可以帶走咪跟住你咯。但點知你又咁驚，咁所以警察好淡定。向前行啦，一路向前行。果真咧，就係當我哋衝出咗山林之後咧，就喺遠處咧就見到地下咧就係有一個人影喺度。行到過去咧，鞋就已經冇咗啊，衣衫不整啊，有被強姦過嘅痕跡啊，頸部明顯係勒死嘅。咁於是佢哋就揾到，最後咧就揾翻呢個女仔。咁搜救隊嘅木村先生咧就好慨嘆，雖然佢係有好豐富嘅救人經驗啦，但係今次咧喺山林裏邊咁樣遇鬼咧就第一次咯，非常之恐怖啦。好，我哋跟住下一個靈異故事。Hello，我睇下你哋講咩先。通常靜晒咧就係好專心聽鬼故嘛，同埋今日咧冇鹹嘢咧，冇分心係嘛？啊係喎，咁啊因為咧就係我哋免費時段差唔多啦，咁歡迎你收睇啦。如果你自己咧都中意聽靈異故事咧，我呢度係直播嚟嘅，我哋係聚埋一班人有傾有講啦。咁歡迎你加入我哋靈異村嘅，咁我哋喺會員頻道見啦。咁歡迎你加入我哋嘅農民同村民。
農民咧就係專聽靈異故事嘅，升級做村民咧就會有陣時有啲八卦 live 咧講埋時事八卦啦。咁我哋咧就喺會員頻道見啦。